大家好，我係澳姐。認識 Lumia 呢個台都知道呢，好多都係中意 Gigi 嚴明熙嘅人嘅。由佢好早期星夢嗰陣時，佢已經係擺放咗好多四小花嘅嘢啦。咁唯獨是 Gigi 係較多啦，就係講 Gigi 嘅嘢。咁所以喺度呢，雖然佢個台係蚊型台，亦都唔多人 subscribe。但係或多或少呢，嗰段時間 Gigi 俾 TVB 雪藏，就凝聚咗一班人去等待阿 Gigi 復出啦。咁都幾開心嘅，我嗰陣時都好期待聽阿 Lumia 講啲咩先。但隨住 Gigi 而家同 TVB 已經完晒合約啦，有自己嘅新一頁。咁呢個台呢，已經越嚟越少人去睇啦，咁都唔緊要嘅。咁我只係想表達下我而家嘅自己嘅心情啦，因為我本身都係中意 Gigi 嘅，但係都好似有啲變化啦。嗱，回顧翻啦，Gigi 係確實犀利嘅，因為佢一復出呢，就喺無預警之下呢，就同 Sony大中華區簽約成為佢哋嘅歌手啦，咁呢件絕對係好事啦。嗰陣時我都有同大家分享過，咁佢更加推出咗啦4台冠軍歌《風雷》。嗱，呢首歌真係好犀利㗎，因為呢，佢亦都得到呢超級嗰度99台嘅成為冠軍歌喎。因為 Gigi 本身都係 TVB 嘅人嚟㗎嘛，從來都唔會諗到咁快會上到隔離台嘅對台啦，即係所謂，即係喺嗰度出現，仲要攞埋冠軍歌，咁即係確實係一個即係 legend 嘅。即係如果喺新生代嚟講，咁當然食到兩家茶禮就固然之好啦，但係好多事情都唔可以咁美滿噶啦。咁 Gigi 跟住好多商演啊，即係譬如幫卡地亞嗰啲私人 party 唱歌啊，做嘉賓。咁佢亦都衝出亞洲去布拉格嗰度擔任 AIA 嗰啲表演嘉賓，確實係好犀利嘅。咁佢期間呢，都有做 busking 啊嗰啲嘢啦，喺黃埔，好記得嗰次我都有經過嗰度啦。咁 Gigi 人品好，由早期佢出道嗰陣時已經係慢慢 build up 噶啦嘛。咁佢亦都幫佢兩個師傅啦做咗嗰啲演唱會嘉賓啦，咁Jenny 啦喺紅館開演唱會嗰陣時，佢又同 Jenny 唱1+1啦。咁喺汕頭衛蘭開演唱會嗰陣時，佢亦都同衛蘭唱咗一首 My Love My Faith。咁即係佢係一個好感恩啦。當然啦，衛蘭同 Jenny 都數一數二啦個級數，咁佢哋點解會特別去愛錫 Gigi？ 咁一定有原因㗎。咁個個佢唔請，咁佢點解請 Gigi 呢？咁當然呢，當中都有啲互利互惠嘅嘢㗎啦。但係起碼佢好睇呢個細實佢先啦。嗱，再嚟呢 Gigi 呢又參加咗佢嘅第一次咯喎，喺超級嘅頒獎典禮，同阿姜 B 有個世紀同台演出。嗰陣時唱嗰個咩 Color in the Air 原色啦，同埋 Master Class。唉，我真係好記得 Color in the Air 嗰個畫面。對於我自己嚟講呢，我真係接受唔到嘅，因為太大反差。一個好中意嘅，覺得佢好有黑嘅藝人，同一個覺得好廢啊、都好 hea 啊嘅藝人，兩個都被譽為係未來頂流或者現今頂流去媲美嘅，但係擺喺同台，你唔好話咩啦，淨係個畫面都唔夠靚啦。嗰個真係肥到成嚿叉燒咁樣，即係佢肥唔緊要啦，仲要作狀啊嘛，嗰個先抵死，真係好嘔心。嗰陣時嗰個畫面呢，係我自己真係唔係好接受得到啦。咁 Gigi 咧都有佢喺大陸嗰度發展啦，咁草莓音樂節啦喺長沙嗰陣時搞，咁亦都最近咧喺2026啦，我是歌手周興哲嗰度就幫周興哲
做助唱啦。咁佢做助唱，居然呢個風頭都唔低㗎，即係都好多人讚佢。哇！呢後生女真係幾叻喎，唔係佢鄧雲周興哲呢，即係唔會話咁好聽啊！即係佢嘅助力係好犀利咯。對於一個唔係好出名嘅啱啱新起嘅歌手啦嚟講，新生代歌手啦，佢真係好叻噶啦！我真係覺得 Gigi 係好有鋒芒咯。嗱，再嚟就係喺澳門 Galaxy 嗰度擔任姜 B 嗰個演唱會啊，頭尾站同佢合唱愛不單行。嗱，好啦，講咗咁多，我相信我一定有漏嘅，呢啲係我自己記憶之中呢，大約 Gigi 而家自己出返嚟啦，簽咗 Sony 之後係有好多工作啦。咁當然佢亦都拍咗好多 Vlog 啦，即係着咗好多靚衫啊，展示喺我哋面前啦。咁我只係中意阿 Gigi 唱歌咯。咁 Gigi 唱歌真係好好聽嗱，本身佢嘅性格亦都好溫順嘅。但係隨住喺娛樂圈嗰度，即係你正所謂打滾啦、生存啦。每樣嘢每個人都會有變化嘅，因為佢每一個經歷都會令到 Gigi 有啲變化，或者長大啦，或者倒退啦。因為呢啲我哋身為係睇偶像啊、追星啊，我就唔係追星啊，我即係覺得話呢個後生女佢做得我個女有餘啦。就覺得佢好清純嘅，初出嚟。如果喺 TVB 嗰度咧，都會一直行呢路線嘅。但係Gigi 而家喺 Sony 呢邊咧，佢就會有好多大膽嘅嘗試啦，即係衝破自己啦。咁冇人知道好定唔好嘅，咁只不過佢係朝住佢自己喜歡嘅方向。但係講咗佢咁多即係履歷出嚟啦，離開 TVB 之後。最令我自己諗啦，就係多咗同超級啦，即係同姜 B 啦，即係嗰班啲冷鏡嗰啲多咗接觸咯。咁有陣時我成日諗，你群嗰班人就會似嗰班人咯。即係呢啲係我由細到大啊，即係你都識啲好朋友啊，唔好誤交損友啊。但係 Gigi 呢啲係工作嚟嘅，你中意佢個人啫嘛，中意佢嘅性格，你唔可以質疑佢。佢同邊個合作都可以啊，絕對係啱嘅。但係我自己驚呢，嗰班咁嘅爛人呢，拖垮 Gigi 啫，即係呢啲有感染力噶嘛。咁你一個好好嘅，即係好有上進心，係真係專責喎，好有專業個道德嗰啲人喎。你而家黐埋啲。真係正所謂係流羅咯，我覺得拉求其出嚟走晒音嗰啲冇喎，因為之前認受晒啊嘛，啲人你俾咩我咪食咩咯。哇！佢而家呢，稍為係佢先得㗎咋，姜濤真係好犀利啊！冇學業，小學嘅，自己認嘅，冇人講佢，冇人敢講佢啊！即係之後咪冇，仲話佢勇於面對啊！你講真，你換轉第二個，真係基本上背脊都穿晒啦，都唔使再講啦，講咁多嘢。我只係希望 Gigi 繼續為佢嘅工作事業跑咯，即係不久將來應該Gigi 都會係成為一個 superstar 嚟嘅，但係我就已經冇咁中意佢啦，因為唔知啊，即係感覺咯，就係覺得哇，同嗰啲撈得太勻啦。不過Gigi 都係工作啫，咁我當然會繼續聽佢嗰啲歌咯。即係好似我自己睇完 Lumia， 哇，佢講得好好嘅喎，即係好話到俾我哋聽好多信息喎。但係我諗中途都好多人跳咗船，哇咁㗎，咁我唔支持啦。即係等於你嗰個本身有2000人，慢慢變咗1500人，跟住1000，跟住跌破1000，即係呢啲都係對阿 Lumia 講嗰啲題材有冇興趣啫。
咁佢題材咪 Gigi 咯，大部分都好似失咗少少興趣。我自己都係真係咁樣覺得，因為我都會覺得冇以前咁中意 Gigi 咯，即係唔會望 Gigi 衰啦，但係即係佢要成日係去隔離台，我都唔中意 TVB 噶，亦都唔中意隔離台噶，即係基本上唔係淨係得我噶嘛，我只係一個其中有權選擇自己想睇想聽嘅嘢啊嘛，咁所以即係呢度純粹我自己個人分享啫，所以我感覺到咧，有啲人就係因為隔離台嗰啲姜濤咧，即係姜 B 嗰啲，所以先至咧冇以前咁中意 Gigi 咯。我唔知係咪啊？大家留言同我分享下。提提大家 Channel 65已經開通咗頻道會員功能，每個月5蚊，你就可以擁有 Channel 65會員專屬徽章同埋4款嚴明熙 emoji，歡迎大家加入 Channel 65成為會員。好啦，今集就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